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派個床墊啦，同大家講 bug 咗床墊 bug 咗。我上一鋪就係吸唔到鐵啦，然之後就買唔到嘢啦。今鋪都係吸唔到鐵，買唔到嘢。然之後有一大堆人都退咗啦，OK，有兩隊退咗，有一個人已經退咗，仲有一個人退咗，OK，好嘅。然之後大家已經崩潰，係咁自殺。大家睇住，我可以買皮革裝同埋鐵裝，理論上嚟講，等多10個鐵嘅話。但係你想買唔到，俾大家睇下。We believe I can fly。買唔到，床墊 bug 咗啦，OK。床墊 bug 咗啦，大家床墊 bug 咗，你哋會點算呢？第一啦，退遊。第二，今日之內唔好玩住。第三，等人修復。第四就係要等佢哋冇第四。第三個建議啫。如果話聊天室得一大堆問號，一大堆嘢聊天室，明明啱啱開始3分鐘14秒，已經一大堆人講呢個崩咗嘅床墊發生咩事。我上一鋪同呢位呢個朋友去，我哋都一大堆問號，咩事？床墊佢崩咗，望住啊！個鐵啊嘛係咪？然之後就買啦。哇！掘唔到㗎！哇！掘唔到㗎！哇！好勁！我哋上一鋪就係攞唔到鐵直情，但係今鋪係好啲嘅，不過攞咗鐵都冇用，買唔到嘅，過唔到去對面。大家睇下對面都退出埋，對面都崩潰。佢哋一開頭係一切正常啦，但係喺度過咗到30幾秒度，嗰陣時你哋就開始買唔到嘢啦，同埋都一大堆人退咗嘅。我得翻4條友啫，加埋我哋兩個得4條友啫，得翻2個。大家覺得點樣生存呢？就喺度等死啦，根本就唔會贏。放心大家，我會全程記錄呢個床墊，不過我3米，拜拜。我3米先，我全程記錄床墊。大家可能認為係因為可能係 Minecraft 版權，因為始終床墊係 Minecraft 出先㗎。但係唔關事啊 ，Roblox 都好多 game 係抄佢嘅 game，所以應該唔關版權問題。正常嚟講，如果係版權問題，我哋直接玩唔到啦。哇！好耐冇，我未試過。我新手到而家都未試過5分鐘35秒都未買嘢，咁勁我從來未試過。同大家講，我哋嘅精神已經崩潰。大家好好奇我哋點樣生存落去？生存唔到，崩咗，成隻 game 崩咗。但係大家聽係一切正常嘅，大家聽。但係你一開始嘅之後就係咁啦。精細個唔係本人問題，都唔係部機問題，完全唔關網絡嗰啲。好多人都係一樣，我係一樣。如果唔係根本就冇可能上局到而家啲人退出晒。我今朝玩嗰時仲好好地，即係我今朝9點到6點去到呢個贏咗，咁都可以贏。O.P. 我哋6點到2點幾，我都有玩呢個床墊，但係一切正常，冇乜特別。但係有一度，我操！喂，贏咗都冇用啦，都冇殺過人，邊度有代幣攞啊？然之後大廳係正常嘅，
係啊，我收到嘅網絡都好正常。我抽我會查下發生咩事咧。今部影片就到呢度啊！大家中意條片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。但係大家切記，可能係因為隻 game 俾人 hack 咗。OK，拜拜。